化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喺11月底曾經都試過咧，係聯絡消防承辦商咧，係同我哋唔同嘅物業咧係執行呢個叫做消防檢驗。但係當其時咧，好多承辦商嘅反應都係咧，我哋做唔切。其實處方有冇檢討一下咧？就係話以現時消防承辦商嘅數目，究竟佢哋要幾耐時間先可以消化到我哋咁多60、70年代建好嘅老舊樓宇，去配合而家新法例嘅水準呢？呢個其一。第二就話個息咁緊要，而家壓到咧就根本冇年青人夠膽入行做物業管理㗎啦。因為日日翻工咧，個媽都驚咧，個仔咧翻到工之後會唔會咧俾人揀上差館？因為你睇幾多樣嘢嗱，每一層樓嗰個消防警鐘咧，我哋冇擺到電視嘅，我哋睇唔到嚟就會搞個冰卡送到3個水喉掣啊。而有關嘅層次咧，亦都好多時候咧，礙於嗰個系統老化咧，even我哋就算喺地下或者啲群操咧，都未必即時識別到啊。佢有啲嘅脈衝撞死咗位咧，我哋睇唔到。好多時咧係淨係揾一個位咗完咧，我哋要3日5日嘅，咁啲消防專家你會知，同埋所花嘅費用好緊要。第三就算做完消防年檢啦，大家喺2021年你都清楚啦。消防處咧係着重所有消防承辦商係要擲水、試缸、試有冇漏喉。喺2021年之後咧，就好多大型嘅消防年檢之後嘅 defect 咧係要超過10萬蚊，超過10萬蚊先維修到。咁而呢個價錢咧，就喺我哋物業管理條例裏邊咧，我哋必須要召開業主大會。而召開業主大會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攞有關嘅報價同埋一個時間。咁往往咧喺個程序上咧，少則可能係3幾個月，內則咧可能去到下一次嘅年檢咧，我哋都未曾解決到。咁喺咁嘅情況喺新條例裏邊咧，有可能咧就包括頭先主席講啦，就係嗰啲業主們啦，我哋嘅管理公司們啦，或者係消防承辦商們啦，會唔會都有機會係墮入咗新嘅法例嘅法網，我哋一齊被檢控咧？咁呢啲都係我哋嘅擔心嚟。就話，既然消防處係咁緊張我哋人身嘅安全嘅時候，亦都睇到大家咁多叫做樓宇隱患，香港政府會唔會又好似之前咁樓宇更新大行動有啲 carry 俾翻我哋係去即係有啲資助咧，或者係俾咗錢，我哋做咗先至再分批問翻每一個單位業主去慢慢攞翻，咁係咪解決咗即時喺度住嗰啲咯？因為事實上真係有好多人未必喺度住或者投資物業嘅，佢哋梗係想越使得少錢就越好嘅。但係喺度住嗰班咧就唔係喎，我日日喺度嘅，我梗係想安全啲啦。呢幾點咧都係我哋嘅擔心。咁另外就係話咧，因為消防系統咧就好絕緣，因為所有其他嗰個叫做智能系統都唔緊貼消防系統，原因就係因為你牽涉到性命，咁導致到咧消防局其實一年真係行得幾多次大水行。會唔會咧？即係我有個比較大膽啲嘅諗法。如果佢唔係用食水做消防泵嘅，我哋可唔可以同沖廁水泵做一個拎粒？定期有4台泵跳嚟跳去咁用。咁呢啲消防泵就唔係 standby，係都可以用。如果係用食水泵做消防嘅，咁我哋可唔可以串聯翻消防同食水泵？係定期可以等佢4台泵去跳嚟跳去，好過而家我哋日日擔驚受怕，究竟消防有火燭嘅時候，究竟啲泵行到嘅咧？其實而家好多時就係話市民我知道今次即係大家消防處做咗咁多 education 之後咧，佢哋應該識點樣開個消防泵，但係個泵行到咧，佢哋係理唔到嘅。管理公司亦都冇辦法即時知道嗰台泵喺當時我行到嘅。消防承辦商更加冇可能喺佢3個月、6個月之前為我做個 testing， 嗰刻佢行到嘅。咁但係有責任就俾翻我哋呢幾個持份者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咁即係公道啦。會唔會就藉住橫掂啲大諗法大家心啦？可唔可以我哋係拋多闊啲，諗得多啲咧？多謝主持。多謝你分享寶貴意見啦。正如頭先呢位業界朋友所講，就係負責物業管理嘅人員咧，其實翻工都廿關七嘅。咁頭先佢都有講到好多問題啦，我哋都會記低。咁
加我哋日後草擬條文或者可能制定啲指引嘅時候咧，可唔可以喺唔同方向就加多啲元素，咁就等大家方便跟進。